我哋匯業財經集團係一個港澳兩地都有嘅金融機構啦。我哋不知不覺同香港兒童心臟基金會都自2017年開始都合作咗8個年頭啦。咁我哋呢個合作都係一個好高興嘅合作。其實一向都好注重社會服務嘅，我哋每年咧都會揾唔同嘅NGO 啊或者慈善團體去合作啦。咁所以有一次我哋同事啦，咁喺灣仔會展有個展覽，貴會嘅同事有個交流啦。咁我哋都發覺香港兒童心臟基金會係一個不牟利嘅團體啦。咁亦都其實冇政府嘅資助啦。咁我哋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服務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決定支持香港兒童心臟基金會。我哋澳門啦都會有舉辦常識問答比賽啦。咁另外我哋喺香港啦，咁同你哋貴會一齊商量啦。咁我哋就決定資助有個學業獎勵計劃啦。咁不知不覺喺呢8年，咁我哋都見到同學收到呢個獎學金係好開心嘅，亦都俾到我哋一個動力去繼續支持佢哋。另外我哋亦都見到貴會嘅創辦人啦，阿 Jenny 啦、阿 Christine 啦，同埋阿周醫生啦，都充滿活力，亦都為貴會出心出力。咁亦都感覺令到我哋更加覺得我哋需要支持你哋，我哋可以一齊去同行，支持更加多嘅心堂。我哋8年嘅合作都係我哋集團同埋兒童心臟基金會嘅友誼嘅成長啦。我都記得我哋第一年同阿 Jenny 一齊合作啊，而家都變成一個朋友。咁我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關係。合作咗8年啦，其實深刻嘅時光有好多嘅。你哋嘅運動籌款活動啦，其實都好好玩，好似啱啱過去咗喺山頂嘅行山嘅活動啦。咁一來可以一個健康同事一齊去開心嘅話，亦都可以幫助基金會籌款啦。咁另外我亦都記得我哋喺 Covid 嘅時候啦，雖然我哋唔可以面對面見面，但係我哋都可以網上一齊同啲小朋友去接觸啊、玩遊戲啊，都係一個幾難忘嘅事嘅。咁亦都見到好多sponsor 啦，都係由我哋一開始就已經可以見面。咁每年籌款都見到大家其實都係好開心嘅時候嚟嘅。我哋見到對心童咧真係一份充滿關懷嘅。咁無論係身心靈啦，同埋喺醫術上啦，都出錢又出心又出力。最後啦，咁我哋都見到兒童心臟基金會越嚟越成功啦。我哋作為一個支持機構係深感光榮嘅。